上一集咧就係講到我哋嚟咗呢一個偉大城呢一度咧，反巴塵啊，OK 嚟買呢一啲好似華資咁嘅嘢啦。咁咧就係基本上係買唔到嘅。咁我哋打算咧就隨便買啲，跟住咧就去一啲比較上出名嘅，但係基本上係賣晒啦。大家可以睇到係賣晒，跟住仲有一啲嘅就係呢一啲嘅真空包裝，咁大家都可以買一啲翻去做一啲嘅手信嘅，咁咧佢係有一啲嘅真空包裝嘅，咁基本上就係呢啲可以買翻去咯。大家可以睇到咧，我哋係買咗呢一個芝麻嘅味道。出嚟，放下。黑芝麻紅豆。嗯。好啊。OK， 可以。嗯。嗯。俾呢度轉油啊！呢度轉油。真係好食嘅，嘅味道咧係好溶好肉嘅。OK， 推介呢個咁咧。綠茶嘅咧呢度冇，我哋又翻去嗰度先可以買喺度。咁我哋再試埋呢一個紅酒。都幾好食下嘅 ，OK， 唔錯，推介呢一個。我哋行下咧，就睇到呢一個嘅佢嘅奶茶，基本上我睇到係非常之出名嘅喺呢一個上海啦。咁我哋咧就坐低，跟住咧就買咗呢一杯嘅阿莫手作嘅呢一個芒果河粉，係咪啊？係啦，咁咧就買嚟飲一飲。係啦，我哋到咗呢一個嘅南京路步行街同埋呢一個市場。好，我哋咧就要去另一邊啦。走。你想去嗰間睇下有咩？你想去？但係你唔可以入去。我喺度等你啊。喺度接觸。你一齊過嚟啊！好，今日咧我哋嚟睇一睇呢一個上海嘅呢一個Adidas，睇下有啲乜嘢特別可以影俾大家睇一睇。呢一個就係佢哋Adidas嘅店，睇下同我哋 Malaysia 一模一樣。基本上就係咁啦。咁細隻嘅。哇！白色嗰個好容易邋遢。幾多錢呢度？我哋去咗呢一個Adidas出嚟咧，今日再接我哋就係帶大家去睇一睇呢一個非常之特別嘅就係 MM 嘅一個地方。如果大家有食過呢一個 MM 糖嘅話咧，就好有興趣睇我嘅呢一個短視頻，就係喺我南美嘅呢一度。OK， 我帶大家入去睇一睇。可以，呢個可以。好，咁咧，我哋就入去呢一間嘅 MM 糖。如果都中意食 MM 嘅話咧，就可以嚟呢間啦。大家可以睇到，哇！佢有嗰啲細路哥嗰啲好多嗰啲咧，藍色嗰啲啊，啱你即隻啊！佢有嗰啲帽啊，大人細路哥都有啊。跟住咧，我哋嚟呢度就係影相區啦，係啦。咁我哋再行入啲咧，就係有呢一啲咁嘅
切嗰啲我們去樓上看。呢度。好，跟住咧就呢一啲，全部都係 M&M 嘅呢一啲嘅產品。仲有嘅就係呢度啦，呢度就係呢啲嘅電筒，跟住咧就呢一啲嘅鎖匙扣啊，跟住仲有一啲嘅就係呢一啲嘅帶啊，都有得賣嘅呢一度。好。係啦，據講咧，呢一度係可以整呢一個 M&M 咧，係自己設計。咁咧，我哋去睇一睇，我哋可唔可以整得到？而家上緊電腦，咁咧就睇下呢度有冇得整適合我哋嘅呢一個 M&M 嘅呢個糖仔嘅呢一個 customize 嘅，即係講自己設計，跟住咧可以整一個朱古力出嚟，就係我哋嘅 design 嚟嘅。都幾大嘅喎，我俾大家睇睇，超大啊呢度！佢哋影嘅咧有好多睇上網睇嘅小紅書啊、Facebook 啊，有人 po 出嚟就係呢一啲，就係呢一度啦，有非常之多哇！大家睇一睇，係咪好想嚟呢度咧？呢一個有分花生味、牛奶味，跟住咧口味，全部都喺晒呢一度。哇！好啦，我諗你呢度咧就係可以揀口味，全部都係 M&M 口味。好，仲有咩？customize 又講愛？等咩？入嚟睇一睇冇咯，入嚟睇一睇咪冇咯。嚇？應該冇啦呢個，糖仔嚟嘅啫喎。好，我哋咧決定咗冇做呢一個 customize 嘅，因為咧可能會等好耐，我哋仲有其他地方要去今日嘅行程，所以咧我哋而家入嚟打個啷睇一睇，跟住咧就要離開呢一度啦。係。呢一啲好多 M&M 糖嘅糖仔咯，仲有呢一度咧，呢啲全部都係 M&M 糖嘅糖仔，全部都可以買。有冇買啊？買翻俾細佬食啊！好係啦，基本上咧呢一個 M&M 糖咧就用樓2樓嘅啫，咁咧而家我哋咧就翻返落去啦，要離開呢一度。希望大家今日中意今日嘅呢一個 M&M 糖咁大家都可以嚟呢度參觀下，跟住咧就可以買啲 M&M 翻嚟俾你嘅小朋友食，係非常正嘅一個體驗。好，我哋而家離開啦。係啦，呢度咧就係買一啲手信嘅。哇！佢哋有好多口味喎，做咩買咁多口味嘅？哇，都好貴啊，45蚊，100個 gram 嘅，100個分45蚊嘅。有咩人裝嗰啲？係呢個袋裝啊？哦，500個 gram。哦，咁我聽。500個 gram OK 啊？可以抽到。可以可以。拎一個袋裝一啲。你放落 bag 先俾你嘅嘢，冇食，放 bag 啊。好，就係呢一啲，有邊個中意食葡萄糖嘅話咧，就係呢一度啦。佢呢度咧係好多口味，粉紅色、青色、黃色，咩口味都有。我唔知有咩分別。
嗱，我知道佢點樣樣維持呢啲口味嘅一樣，睇唔睇到？呢一個就係呢一個口味，一唔一樣？就已經寫到嘅。佢嘅嗰個白兔仔咧就係口味呢一啲啦，OK，都就係咁嘅啦。呢度非常之多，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，可以嚟到呢一度買呢一個嘅白兔兔糖。所以係啦，如果大家有興趣買呢一個兔兔糖，都可以嚟呢度買，有唔同嘅口味，非常之多嘅口味可以揀嘅，OK。咁我哋時間買咗咧，買咗少少，跟住翻去咧就夠啦，佢交差嘅啫。係啦，我哋買完兔仔糖，跟住呢就嚟一下見證嘅時刻。呢一度係非常之靚，就係叫上海非常之出名，好多人非常之多人打卡嘅地方，就係呢一個鐘。跟住咧呢一個鐘呢，到咗一啲時間嘅時候呢，佢就會開燈噶啦。開燈儀式啊，咁呢，我哋而家就揾個靚位，跟住呢就喺度等一等呢一個嘅燈開啦。你睇非常之多人，我哋都等咗好耐啦。咁呢，我哋呢就揾個靚位坐喺度，跟住呢就睇一睇呢一個嘅景色。咁呢就等睇完呢啲景色，打完卡呢，跟住呢我哋呢就去呢一個嘅等佢開燈嘅儀式啦。係啦，大家可唔可以睇到佢已經開燈啦，已經着燈啦。佢係到6點嘅時候再着燈噶啦。咁呢，我一陣間會放一段嘅少段嘅呢一個地方，跟住呢就着燈嗰一刻嘅影片俾大家睇一睇。呢度非常之多人打卡，佢開燈嘅嗰個儀式呢係非常之隆重，有好多人呢都喺度等緊呢一個嘅開燈儀式。咁呢，我就 set up 咗另外一邊呢，就係有一啲嘅 camera。咁呢，我一陣間再播俾大家睇一睇，係非常之靚，係超級靚嘅呢個景色。越夜呢就越多人，跟住呢，佢嘅景色係越靚嘅。如果大家有興趣呢，一定要嚟呢度打卡。咁呢，就證明咗你嚟過上海嘅呢一個叫做 Y 灘嘅地方啦。咁我覺得呢一個地方係真係超靚啦，有好多遊客喺呢度打卡嘅。哦，山燈啊！嚇？山燈啊！好，呢個呢就係我哋最後第2個行程。咁呢，一陣間我哋會過對面嘅陸家嘴，跟住呢就係坐呢一個嘅船，跟住呢就出去。大家可以睇到我身後邊呢一個呢係有幾座橋，佢係好靚。如果你用肉眼去睇呢，係非常之咁靚嘅，係啦，大家可以睇到啦。咁咧，而家咧，我哋就去呢一個嘅火車站。咁咧，我哋就走去對面，跟住咧就坐呢一個嘅船出海。OK，一陣我再影俾大家睇。好，而家咧我哋到咗呢一個陸家嘴。咁咧，我哋而家就今日第2晚嘅最後一個行程就係喺呢一個陸家嘴。呢一個塔係好近嘅，大家可以睇到咧，喺我身後邊呢一個塔咧係對我哋嚟講係好近嘅。咁咧，一陣間我就會食一個非常之特別嘅晚餐。咁咧就喺呢一個陸家嘴附近嘅，就係食呢一個片皮鴨。我哋睇下可唔可以揾到，但係咧坐呢一個遊輪嘅話咧，就應該坐唔到啦，因為時間關係咧，我哋今日真係就冇坐啦。咁咧，我哋就去食一個片皮鴨。咁一陣間我哋就睇下可唔可以揾到呢個地方。如果揾到嘅話，我哋就去食，跟住咧就翻酒店啦。今日嘅行程就
就會結束啦。咁而家咧，我哋要去揾呢一個片片鴨先，跟住咧就去呢一個嘅塔呢一度影相，影完相我哋就翻啦。係啦，咁咧呢一度咧就係、打卡嘅地方。咁攬尾呢一度咧就係呢一個塔，係啊，影3個塔。呢一度真係非常多人喺呢一度影呢一個塔嘅。我俾大家睇一睇而家情況，係非常之多人喺度打卡影相。係啦，咁隔離呢一度咧就係呢一個 IFC Mall。OK， 就係上海國金中心廣場，係啦，就係咁啦。係你一路扶住嗰個樓梯，之後影。哦，佢放喺個樓梯嗰度啊？點啊？好，我哋而家就坐呢一個地鐵，咁就翻到嚟呢度啦。今日嘅行程咧係有少少阻滯嘅，有好多阻滯。OK， 咁係啦，今日嘅行程應該結束啦。我哋已經翻到嚟呢一個我哋嘅酒店嘅附近嘅地鐵。咁係啦，我哋嘅影片就到呢度啦。咁如果大家中意個影片嘅，記得俾翻個 like 啦。有咩想同我講嘅話，可以喺下邊留言。我哋下一條片見。